喂，千乜撚都冇做，扣我0.3分係咩事啊？就係乜都冇做，係乜都冇做，就係扣你咩都冇做。裏面同你仲唔反省今日一樣啦。哇！邊個講噶？哇！喂，唔係今日抵笑嘅 OK 嘅，接受到。唔係即係咁講，即係咁講，唔係笑，唔係笑，咁講啫，講咗就認啦，男人嚟噶嘛。唔係笑，唔係笑。嗱，飛佬即係咁講啫。點解係咁講啫？講完唔夠膽認啊？係啊，梗係啦。嗱呢下啦，呢下。你唔夠膽？係你話入波講兩句都唔得啊！笑。咁啊，留講啦。